歡迎嚟到小兔故事屋。今日嘅故事係心月嘅推推大冒險，一齊嚟睇下學識爬嘅心月點樣以自己嘅方式探索呢個新嘅世界。早晨嘅陽光就好似溫暖嘅蜂蜜灑進咗屋入邊。心月趴喺地墊上，佢啱啱學識爬，對成個世界都充滿好奇。佢努力爬到茶几旁邊，伸出肥嘟嘟嘅手仔，輕輕一推，茶几竟然喐咗下。心月驚喜咁擘大咗眼，開心咁拍起手嚟。跟住呢，佢又將目標轉向咗平時坐嘅高腳凳。佢扶住凳腳，搖搖晃晃咁企起身，用盡全身力氣一推，高腳凳亦都喐咗。佢開心到大叫一聲。媽咪喺隔籬睇到咗，笑住對佢話：心月好有力氣啊！聽到媽咪嘅稱讚，心月更加起勁啦，將推嘢當成最好玩嘅遊戲。佢推住小茶几喺客廳一圈又一圈咁轉，呢個唔再係普通嘅茶几啦，呢個係佢嘅冒險車仔，載住佢去探索屋企嘅每一個角落。玩得太開心，心月向後爬，一個唔小心，成個身攝咗入梳化底，佢棘住咗，唔知要點出嚟，大聲叫媽媽幫手。媽咪聽到聲音，走過嚟一睇，忍唔住笑，佢輕輕咁將心月從梳化底下拖咗出嚟，緊緊咁抱住心月。我嘅小探險家，媽咪對住心月講。爸爸返到屋企，睇到客廳裏邊嘅家私都轉咗位，屋企變成咗一個推推樂園，笑住問：呢個係邊個嘅傑作啊？某一日嘅夜晚，心月喺軟墊上面玩嘅時候，突然自己企咗起嚟，佢猶豫咗一下，然後搖搖晃晃咁，自己向前走咗2步。爸爸同媽媽都驚喜咁歡呼起嚟，心月睇到佢哋開心嘅樣，自己亦都得意忘形咁笑，左搖右擺，繼續往前走。佢推開嘅唔止係家私，而係一步一步推開咗屬於自己嘅成長之路。從推茶几到勇敢踏出第一步，心月用佢純真嘅笑容話俾我哋聽，成長其實係一場充滿愛與發現嘅旅程。多謝你收聽小兔故事屋。記得訂閱我哋嘅頻道，每個星期5都有新故事陪你一齊成長。拜拜。